莫雷拉喺各地出賽，無論成績好定唔好，都會俾一啲人鬧㗎啦。甚至連佢喺贏馬之後笑，或者輸咗之後唔笑，總之佢有咩表情呢？有啲人都會無限解讀，話佢呢個笑容好神秘啊，或者個眼神好陰濕啊，總之係負面嘅啦。淨係得佢係咁嘅啫，其他騎師嘅情況呢，雖然係有，但係都唔會咁嚴重。如果佢嘅故仔係一套劇或者一本漫畫呢，一定會有人覺得，哇，乜個編劇或者個漫畫作者整啲嘢咁誇張㗎。但係好可惜，現實呢，往往就係比寫出嚟作出嚟嘅故仔更加誇張。對佢嚟講，或者好多賽場都係適宜客串，但不宜久留嘅，因為樹大招風。尋日又有個訪問出咗，話方嘉柏下一季依然想揾莫雷拉做主帥喎。其實都唔出奇嘅，佢話打算啫嘛，冇話已經入咗紙，更加未話會唔會成功。其實就要睇下馬會點睇啦，最緊要嘅呢，就要睇下莫雷拉自己點睇喎。有人話上季咁成功，咁跟住繼續係一件好事啊。但係大家記唔記得佢做蔡約翰主帥嗰年，佢俾馬會罰到佢喊呢？佢會唔會再上嚟多次呢？馬會又會唔會因為佢跟嘅唔係蔡約翰，而係方嘉柏，而對佢手下留情呢？雖然如果佢真係犯規嘅，係應該罰，咪就弊在香港馬會最唔公道嘅就係同樣嘅錯處，有個騎師係從來都唔使罰㗎。而且對莫雷拉呢，除咗罰好多日停賽之外曾經係罰過10幾萬嘅喎，佢應該記得㗎。所以呢，佢返嚟香港係可以嘅，短期差唔多，長期唔係冇可能。但係呢，佢似乎要諗清楚啦。至於話去美國呢，暫時就押後咗。佢話要放返頭半個月大假先喎。我查過資料，佢試過喺美國騎18場，成績呢就係2冠5亞，就5季，唔知佢滿唔滿意啦。仲有比較特別嘅呢，就係美國嗰邊嘅消息就係話，戴圖理個經理人揾佢啫喎，好似冇講過美國嗰邊啲馬會或者練馬師點睇喎。所以呢，如果有其他 offer， 佢改變計劃都唔定嘅。不過唔知佢會唔會揀香港嘅 offer呢？